Jobby， 今天在我昆頓身邊有超峰。Hi， Hello， 昆頓。喂，都好一段時間冇見你啦。是啊，因為上次好像冇乜做訪問，上次首歌。嗯。跟住之後，好似 Show Star 好像好似火燒心有冇？火燒心我都好像冇見你啊，我唔記得啦。冇喎，唔知啊，仲要一段時間。係咯，唔緊要，唔緊要，開心 project 啦，今年。係啦。而家以我所知就有新歌啦，呢首叫二。个数字讲唔讲噶？讲讲讲讲，三零三五，不过冇乜所谓咯。你讲紧嗰首歌，我都开心嘅。O K， 咁其实系你跟住落嚟一个音乐 project 啦，嘅头炮啦，系应该我知系四首歌咁去做嘅，系一件事咁去包住嘅，一件事咁去包住。嗯，好啦，你话俾我听呢件事发生咩事啦 ？O K， 我用咗遗憾做一个主题，嗯，咁成个 project 叫做遗憾与遗憾之间的一切。咁就遺憾有好多種啦，今次挑選咗講愛情嘅遺憾。咁而我哋 set up 咗一個真係一個故事啦，一個世界觀啦，入面有一個你當係一個愛情遺憾倉庫，嗯，就載滿咗一啲愛情嘅遺物。嗯，咁每一個包裹寄過嚟就有一個遺物咯。而一個遺憾整理師就係我同 Elma 飾演嘅。咁就去喺呢個倉庫，其實喺呢個倉度做嘢嘅。嗯，倉務員係可以咁講啦，係啦。咁啊，整理師，整理師係啦，遺憾整理師。咁然後就喺呢個倉度發生咗一啲事情啦。咁就導致到我哋要會識得去進入一啲故事啦。嗯，咁呢？其中一個包裹就是3235那個曲是3235，那我就去了這個故事，那就成為了第一章。嗯，即是說其實在歌名後面那個數字其實就是在你們的故事裡面的世界觀，那個 reference number 你當是那個故事的 reference number。 是啊，嗯，那個故事就是3235那個編號，就是那個故事了，遺憾包裹 的，okay，的編號。喂，咁其實我聽嘅時候，甚至喺 MV 度，其實你啱啱講嘅嘢已經表達出嚟。但係喺你去做呢一個 project 嘅時候，係咪一諗已經係要有一個咁超現實同現實之間嘅故事去包住成件事咁做噶啦？超現實就梗噶啦，因為咧我一開頭就即刻諗到嘅就係遺憾整理師。嗯，係啦，即係呢樣嘢做咩唔 touch 到你啊？嗯，我唔係滿布遺憾嘅人。但遺憾呢兩個字係好 hit 到我嘅，我亦都覺得我知道喺度諗緊阿超峰究竟做啲咩類型嘅歌咧。其實開頭咧揾阿杜咧諗住做啲 groovy 啲啊暗啲嘅嘢嘅，跟住之後傾傾下就覺得其實超峰咪就係嗰一聲就係好純粹講故事咯，咁咪好啊，咁講咩故事啊？咁就攝嗰個枕頭諗，然之後不如俾個角色自己。而遺憾，佢一提呢個字，講真，佢一提呢個字咧，我就咁樣啦。咁，我就發覺有 feel 啊，嗰啲啊，有 feel， 有 feel 嗰啲咧，咁有 feel， 咁咪去 develop 咯。嗯，諗起嘅時候有 feel 啦，咁就同阿杜講，喂，我哋按呢個方向去發展啦。係，佢因為簡單講，我同阿杜想作首。佢想作首歌，我想邀歌，系啦。咁邀歌嘅過程就係要有啲主題，有啲方向。咁寫啲咩俾你都要話佢聽噶。系啦，咁佢寫嘅途中，跟住我就講：喂，其實有呢個故事，系啦，諗住 develop， 系啦。咁不如我哋升一升啦，咁咁啊開始，系啦。咁而故事嘅一開波就應該係導演同我 work 嘅。系啦，就我開頭就揾咗 German 團隊啦，系啦，跟住導演就係 Veronica 啦，系啦，咁佢係一個電影導演嚟噶，嗯，亦都係個電影編劇，嗯，所以成件事好導演啦，咪好電影啦，系啦，就捉手啦，即刻，然之後就同佢傾偈放題啦，系啦，然後就交曬好多心事啊俾佢，然之後就 narrow down 嗰、那個。切入點，就創作了呢個故事。喂，其實要去做自己音樂 project 嘅時候，今次即你之前嗰啲都係歌還歌去做，即你頂多係歌裏邊嘅諗法多啲啦。但係今次唔係喎，你係諗埋影像，諗埋成個故仔，甚至我唔知道你拍完幾個 MV 出嚟之後，
會唔會係同微電影咁樣去睇？係啊，係啊。甚至會唔會係真係有一個長啲嘅電影版咁去睇？我唔知啦。係啊。咁但係喂，即你個諗法突然間唔止係音樂部分喎。係。你發大咗嚟諗喎。諗大咗先啦。諗大咗先係嘛？諗大哦。但公司肯陪你癲喎。呢個就多謝多謝多謝公司。嗯。咁啊，因為可能佢見到我呢個 passion。嗯，好想做到呢件事，可唔可以所有嘢都配合啊？咁件事嗰个延续性、可观性同埋好 present 啲咯。即系我唔系，但系我又觉得我公司话，其实我唔系咧想做嗰啲咩三部曲，唔系，即系我系想做同一个故事，诶咁，跟住即系呢个中间系一个独立嘅故事，哎，咁摆埋一齐，哎呀，就咁咯，你明唔明啊？就 OK， 得，我帮你搵人，帮你找，系啦，即系咁样咯，系啦， okay。 即系咁嘅一开开始，咁啊说服到，咁啊做咯。好，啱啱听到唔系要做几部曲嘅歌，只系呢四首歌。它就應該是獨立成歌，但是在你背後的 storyline 裏面是有一些牽引在這裡的。是，沒錯。獨立成歌就是說其實四個故事應該是講不同的遺憾啦。第一首歌以用愛情去做切入點，也都是大家最容易接觸到的東西。好了，愛情的遺憾其實都有很多的。現在這個方向你找林若寧去幫你填詞，那件事是怎樣呢？其實OK， 我讲多一次，其实我哋个遗憾 narrow down 咧，就系我哋个导演即系同我一起倾，咁乜认就系，我觉得爱情遗憾系对我哋两个都最有感觉，所以成个 project 都系讲爱情遗憾。哦，即系四个故仔都系讲爱情遗憾。冇错，冇错。OK， 系有啲我觉得可能人生章节唔同阶段，或者系唔同嘅 situation 啦。系啦，咁样咯。咁而林若零基本上就成个 project 都填晒，哦，佢包，即系佢包。喂，咁我听到嘅系四部曲，四个关于爱情遗憾嘅故仔，唔系四部曲，四首歌，四个关于爱情嘅故仔。但系里边系会有牵引，那个牵引其实就系你嗰、那个遗憾整理师呢个角色啦。系。你要在不同的 case 里面穿插去他们的故事里面去看看他们发生什么事。好了，第一个故事以这个故事这个遗憾是怎样去come出来的呢？这个是一个很 typical 的，你当是30岁咯，30岁 around 咯，是一对男女讲紧开始讲将来，开始有 commitment。咁但係天氣就不似預期，即係拍咗一段時間拖，個男仔就繼續咁樣生活囉。咁亦都係大家透過 fantasy 去一齊，但係就似乎男仔就活咗喺個 fantasy 入面囉。咁女仔會現實少少嘅，相對上係啦，咁就其實又未去到話咩現實，即係只不過係佢會望清楚個事實咯。係啦，亦都係係咪只係 fantasy， 只係我純粹追求嘅嘢咧？咁又或者 fantasy 夠唔夠去維係呢段感情咧？冇錯冇錯啦，咁去到呢啲關口，亦都係喂你兑現咗有啲咩承諾，即係你講咗俾我聽，你唔係同好小事。儲埋就係，喂，你唔係同我應承我二世古滑雪嘅咩？睇風景嘅咩？你唔係同我去睇流星嘅咩？睇日出嘅咩？少啲 commitment， 咁都做唔到啦。大嗰啲就更加，係啦。咁呢啲就係嗰個男女嗰個 conflict 嗰個開端個關口。咁然後就所以個遺憾嘅癥結點就係大家愛大家。但大家不知道大家最终需要什么。是其实不是很知道。而去了一起生活，但各自各分差，令到那个习惯变成好，即那个习惯很 comfort zone， 真的是的。那么大家一路抹开一路抹开，很爱但都抹开，然后去到一个尽头就拜咯，咁呢个系个遗憾点。呢个都系好多拍咗拖一段时间嘅朋友，佢哋会面对紧嘅问题，就系点样去保持个温度啦，同埋点样去
聆聽對方需要乜嘢啦，誒點、嗯嗯、樣去滿足自己之餘滿足對方嘅需求啦。好多時喺感情當中都會遺忘咗呢件事嘅，咁、嗯嗯、你就用呢一個切入點做咗第一首歌先。係，喂，咁其實四首歌裏邊遺憾呢件事你自己有咁大嘅感觸啦，嗱、嗯、我唔知跟住個三首會係啲乜，係有冇放到自己故仔落去㗎？佢一个集大成咯，嗯，我讲真嘅，即系佢一个集大成。你问我 typical 每一个单元冇咯，唔系我故仔咯，嗯。咁但系嗰啲 touch 系咁有血肉咯，系啦，自己唔中，即系可能大家哦，大家即系我觉得冇问题，一直都即系。原来你咁谂噶？系啊，咁。但大家不是不爱的、很爱的，但是吓、啊、原来个问题是这样、啊、即是那些咯。嗯、那些 touch 就是一路加下去。是咯。Veronica 是即是将我所有东西变成一个辐射来，是咯，去到概括了。是啦，他很清楚我的。他今次好将自己一些 idea 用画面去呈現出嚟，當然要同導演去一個好緊密嘅溝通合作啦。將你好想做嘅一啲嘢，咦，唔止音樂，我要配合埋畫面，配合埋一個劇情咁樣去發生。係係，第一次咁樣一個咁大嘅 project 去包住，仲要唔止顧音樂部分，唔止淨係拋 idea 出嚟啦。你企喺呢個角色度，其實你都做多咗嘢㗎。係，好玩嘛？嗯，好玩，超好玩。咁好正，即同一般做歌系真系好截然不同，兼顾嘢好多，即系可能嚟紧我有个展览啊，嗯，好多，即系而家喺中环街市会见到噶啦，系啦，即系系啦个展览系啦，咁佢个展览系点啊？即系可能细如嗰啲 font type 啊，嗯，即系系啊，跟啲行距啊，摆啲咩嘅字眼，emphasize 边啲重要字眼，或者喺个展览度展出边一样我哋讲嗰个遗憾仓库嘅艺术品，艺术品、嗯、都系玩嘅，即系内容咯。咁系咯。即好聽啲講，即係可以吹毛求疵到去永遠嘅，係啦。但係就係啦，係啦，我咁樣，哇，好正啊！活喺自己世界。咁但我就覺得係好好啦，有 deadline 啦，所以就可以繼續係啦。OK， 係啦，又即係展示出嚟，然後我就覺得係我希望做咗個世界觀出嚟。嗯。俾大家有個機會去沉浸一下我哋呢個世界。喂，好啦，做咗呢個世界觀出嚟，想邀請大家入嚟去睇嗰一啲遺憾嘅東西。嗰啲遺憾嘅嘢，我睇你就話啊，有啲 box 佢哋係顏色鮮豔啲嘅，就可能係新鮮啲嘅嘢啦。有啲退咗色嘅，就可能係已經啊塵封咗喺度嘅嘢。當佢哋去到某個階段嘅時候，就係、是、你哋攞出嚟將嗰件物件變成一個藝術品，係去可能放出嚟俾人睇嗰件事啦。完全正確。喂，咁呢啲藝術品因為放得出嚟，就可能對嗰個當事人已經啊再不痛不癢啦。咁但係你放佢出嚟，誒，一件藝術品其實都有佢一個意義喺度㗎。係，你想大家入嚟呢個世界觀嘅時候，係感受啲乜嘢咧？感受一下呢個倉搞緊咩先？嗯。咁其次就唔使咁深嘅，係啦。啊，喂，有咩意義？冇乜嘅，我就覺得係真係。知道哦，原來愛情遺憾倉庫係咁噶，哦，遺憾整理師，哦，原來係咁樣嘅，跟住然之後，哦，原來佢哋想修復嘅係咁樣，即係我想知道一個，因為始終係序章，我哋就嚟一個展覽咧，咁、嗯、未到總結咧，好難去，係啦，咁但係我就講緊就呢個展覽就帶大家入戲咯，係啦，我咪就係留下一啲即。講穿埋啦，就留一啲 hints 咯，係之後會發生嘅一啲嘢。嗯，咁樣先啲。如果啊，好投入嘅人，咪追看性好高咯。嗯，我覺得係咁樣。同埋嗰樣嘢就係你將你嘅音樂同埋影像本身嘅結合咗，而影像已經有佢個世界喺度。嗯，但係嗰個世界原來同我哋現實世界係可以有個聯繫喺度嘅喎。係，我哋可以參與入去嘅喎。係，咁呢件事係更加有趣嘅。有啊，其實我都收到，即係想收一下啲，即係。遺憾的 case， 愛情遺憾的 case， 係啦，我已即公開埋 WhatsApp 啦，咁樣，然之後就啊，俾、哦、大家去俾故仔你啦，俾故仔我，然後我甚至乎導演咧
都好想试下复，嗯，真系啦，故事系我系整理为行，我现实我都希望，唔知道整唔整理到，但我尝试去整理啦，或者俾啲 feedback 你先，系啊，我收到你嗰件事，系啊，冇错冇错。喂，但系佢哋俾咗嗰啲，即系透过 WhatsApp 佢俾咗故事你哋嘅时候，嗰啲故事你哋有冇用噶？用嘅意思系咩啊？用落去个用落去你哋任何嘅嘢度啊？定系纯粹系一个树窿咁嘅形式啊 ？OK， 嗰、那个嗰几首歌嘅定案嚟噶啦，唔、嗯、会再喐噶啦。嗯，咁但系你问我就系要俾大家感受一下究竟点样运作咯、嗯。哦，我哋收到一件个 case， 然之后我觉得系一个 sharing 嚟嘅，好紧要，即系佢。俾咗一个故事我，其实我坦白咁讲咯，我都会即系我记住呢啲遗憾嘅嘢，去注入我嘅演绎咯。嗯，系啊，因为有啲好搞笑，即系有啲系人哋好遗憾嘅时候，你觉得好搞笑。系啊，即系啊，原来咁，我都救唔到啊。系咁样咯，咁人哋好遗憾，嗰个件嘢都好遗憾嘅，即系。類似啲可能 puppy love 嘅狀態，咁、有個 case 就係佢面對一個學校嘅男神，咁好啦，我去表白啦，就寫鼓起勇氣寫紙仔俾佢表白啦。表完白之後，哦，我竟然收到回覆喎，然之後佢就冇勇氣去回覆啦。佢有勇氣去表白，人哋有 feedback， 佢停啊！係啊，冇勇氣回覆我，即係佢覺得可能佢太衝擊啦。我要了解一下啦，當然佢冇勇氣回覆，咁呢個好大嘅遺憾咯，你明唔明我咩？你冇本來冇一物都還好啲，係你原來有可能你唔捉緊佢，係啦。咁佢可能佢有好多心路歷程嘅，佢覺得哇男神，咁點解咁近嘅？我見到張紙物即係。啊！我唔知点复啊，冇咗啦，跟住毕业啦，跟住就完啦，跟住就系啦，就都变成一件、God. 哦，几系咯，咁呢啲系有趣咯，咁同埋 okay. OK， 原来会咁样谂嘢嘅，或者系咁样都会一个硬一硬嘅， 虽然系笑佢啦，但系真系少少一根刺咁样咯，有啲就会咁讲。OK， 好开心就系超峰喺今次嘅音乐上面，其实你有更多嘅谂法喺度投放出嚟，即系唔止净系音乐部分啦。你喺成个 concept 啦，你喺影像方面啦，你喺点样去同大家互动方面啦，都揾咗好多人帮手，好多好多嘢。当然啦，呢件事你冇办法自己去处理嘅，咁但系你要揾人帮手，你都知要话俾人听点帮你噶。咁即系其实件事喺你自己度啦。不同了，再大個再咗了，可以再多啲嘢諗啦。所以今次個 project 再豐富啲。當然我哋而家淨係聽到第一首歌啫，仲有三首有喺愛情裏面唔同嘅遺憾嘅三首歌，我都希望可以再同你傾偈。我哋下次再見。Yeah. Thank you. Thank you.